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樂在田園。係啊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就係去收割嗰座水龜草。嗱，咁俾大家望下先啦，呢個就係個水龜草。咁水龜草咧，一般咧就種咧就三至四個月就可以收成㗎啦。咁呢啲咧就種咗咧就差唔多成年㗎啦。你睇幾茂盛，幾犀利，就種咗成年啦。呢啲咁差唔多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好犀利嘅。好。咁我就再同大家介紹一下裡面種咗啲乜嘢啊！嗱，有啲咩咧？就係有啲南薑，嗱呢啲南薑啦。好，咁呢啲係南薑，咁就未有收成住㗎啲南薑。好，我哋入去同大家參觀一下裡面嘅情況。嗱，咁我哋沿途咧就除咗種南薑啦，同水龜草啦，咁一路都係種啲嘅，都種好多個水龜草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呢個情況啦，幾多南薑，幾靚種得，呢度咧就最適宜種呢啲㗎啦，空氣又好，陽光又充足，係咁就嗱，咁就睇睇我哋嘅呢邊啦，呢邊左手邊呢邊啦，就荔枝樹，嗰個就係。我哋睇下呢邊啦，嗱呢個就荔枝樹，都種咗好多㗎，但係依家就唔係收成嗰個情況啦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咧，荔枝嘅收成咧，應該係暑假嘅時候啦，係嗰陣時係最多荔枝㗎啦。咁樣好啦，咁我哋咧嗱，今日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啦，就疏割嗰個水龜草喎。咁就嗱，南薑嗰度我都。咁樣啦，影俾大家睇睇啦。嗰個嗱，因為依家未有收成啫，咁我都影俾大家睇睇咧個南薑嗰個情況啦。嗱，咁我掘少少俾大家望一望個南薑嗰個情況啦。呢度嗱，唔好咁大力掘佢喎，一陣間一掘咧，掘到佢咧，掘斷佢㗎啦。嗱，咁依家咧就係嗰個情況啦。嗱，南薑嘅情況嗱，望一望係啦，仲未得㗎，仲未有收成㗎。呢個就要遲啲先啦。好啦，咁我擁翻住佢啦，係咪？唔好俾佢露出嚟啦，擁翻住佢先。好啦，咁樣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咧就係同大家介紹下個水龜草啦。咁水龜草有咩好咧？咁樣水龜草咧就係有嗰個對腎病好啦，利尿啦、解毒啦，咁樣啦。咁防癌㗎啦，咁樣啦。咁不過水龜草咧就有少少偏涼嘅，咁食用嘅時候就要留意一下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好，咁我就揾一啲咧就係好茂盛嘅，即係好大棵嘅，收割俾大家示範下，俾大家睇下。好，跟我嚟呢邊。咁我就見到呢度咧好茂盛喎，呢一堆嚇。咁呢啲咧都係呢啲咧都係成年㗎啦，種咗係啦。咁就水龜草係種落去嗰度，一種落去梗係要淋啲水啦。但係佢咧就可以淋水嘅情況咧，就可以每日淋啦，又或者係2、3日淋一次都得嘅，係啦咁樣。咁就基本上都冇乜問題㗎啦。佢生長得咧係好犀利嘅，好茂盛嘅。好，咁我就嗱，咁收割佢咧就唔使話好似即係鋤嘢咁一鋤落去，連埋條根都拔起係唔需要嘅嚇。我哋喺根即係貼近泥嗰個位置咧，收割咗佢就 O K 㗎啦。好，咁嗱我就俾大家睇下啦。首先我哋要撥開佢先，撥開佢嗱，撥開佢嗱。咁你見到嗰啲泥嘅，咁你唔好扯埋啲根嗰啲喎，喺呢度割，係啦，咁樣嗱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。有陣時都一掹嘅，可能掹多少少根嘅，其實基本上都唔使要嗰條根嘅啦，咁樣啦。好，咁我放喺呢度先嚇。嗱，呢度再俾大家睇，喺度。好，嗱就係咁樣，嗱幾靚，喺度先。好，又係咁樣啦。嗱，都有少少秘訣嘅，你揸住一執咯，一執咁樣割。用把刀割喎。就唔好靠扯佢上嚟喎，係割完之後覺得你感應到咧，你係鬆晒㗎啦，咁即係話你已經割斷咗佢啦。如果你係仲係扯住嘅，即係未斷，你一掹咧
就好似呢一條咁樣掹埋個根啦，咁就唔係咁咩啦。咁呢啲就最理想啦，嗱幾靚一抽，好放喺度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割嘅時候都要順住去啦，嗱，一定要順住佢去割，嗱幾靚嚇，幾順，咁就放埋呢度啦。咁啊，過埋呢邊啦！嗱，哇，呢啲真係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好大棵。咁樣。又係咁樣啦，嗱，執住一執，係啦，咁樣。好，再睇下邊度？呢度啊，呢度係又係。哇！呢抽啊好大抽啊，一路咁樣生過去，係啊，呢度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咁有陣時無可避免㗎啦，因為佢一路咁生過去咧，都有陣時一掹佢咧，真係會連條根都掹埋㗎啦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我哋掹埋條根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咪條根咪就咁鋪翻落去就得㗎啦，就唔使理佢啦，佢慢慢會生翻落個地下嗰度嘅，所以就唔使擔心話。喂，佢露一條根喎，會唔會到時候佢係即係唔得啊？咁樣係唔會嘅嚇，佢會生翻落去㗎啦。咁我哋繼續割啦。呢啲咁樣。好，咁就呢度就嗱，我就再割多少少俾大家啦，睇下啦。嗱，呢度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差唔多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視頻啦。希望大家係啦，咁就嗰個收割嗰個過程差唔多。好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。拜拜。